好啦，咁我係 D 完啲片再 D 再 D 再 D 再 D， 咁就係因為發生咗好多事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就因為發生咗好多事，跟住我就 D 晒啲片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不過呢啲抽獎呢係會繼續搞嘅，大家放心啦。雖然我會唔記得晒抽獎禮物係咩，不過算啦。咁，哎呀死啦，點算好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之前參加咗抽獎嗰啲人，可唔可以再留多一次言啊？因為真係發生咗好多事啦，跟住我就 delete 晒啲片啦。咁就係一啲我覺得呢非常無謂同非常無聊嘅事嚟嘅。咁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。咁就係啦，冇嘢啦。咁就希望嗰啲參加咗抽獎嘅人呢，就會重新留言啦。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就拜拜。